各位好，有一間全爆單位起火啦！呢度係沙田愉田苑，40幾年樓齡㗎啦。水電、油漆、泥水、木器家私、鋁窗、冷氣嗰啲都換過晒㗎啦。一家4口住，細佬間房我最中意嘅，會留返喺最尾同大家講，密切留意，唔好講咁多。去片咁呢個位置咧係玄關位嚟嘅，大門就喺呢度啦。咁又係新做嘅實心大門，都係我哋做嘅。咁個客裝咗飛利浦嘅電子鎖啦。咁呢一度啦，玄關位旁邊咧，點解會有一幅條子嘅掛衫板，下面有少少儲物？點解又係梯形咁樣咧？其實後面咧有條廢咗原裝大廈嘅公家去水喉嘅，咁咧其實就冇用到噶啦，但係因為始終都係歸管理處嘅嘢，就係唔鬥佢啦。咁所以咧後面會浪費咗啲空間。咁其實個客都想攞嚟做儲物嘅，但係咧個深度咧實在太少啦。如果夾硬真係做平時啲儲物櫃咧，咁其實係好冇乜意思嘅。咁所以咧上面咧就建議佢。寧願外觀上美觀啲，做一幅條子嘅掛鈎。咁小朋友咧學完嘢翻嚟咧就可以掛衫啊，掛嗰啲袋啊。冬天嗰啲褸咧又可以掛喺度啦。咁樣其實都幾實用嘅。咁最後個客都 OK 中意嘅嚇。咁下面咧放咩咧？就一包包啲紙巾啊。噴鞋噴衫嗰啲消毒嘢啊之類嗰啲咯嚇，細細件嘅嘢，係呢度嘅用途就咁樣啦。跟住另外一邊咧就做咗個半腰鞋櫃，因為唔想遮窗啊嚇。咁主要都係放鞋，下面就吊腳啦，放啲拖鞋之類啦。咁如果咧可以控制到唔放上面唔放雜物咧，放下啲花花草草咧，放喺上架咧，其實都幾靚嘅。咁跟住呢度咧就廚房。做咗個平框嘅門框啦，然之後咧入面，咁呢位客人咧對廚房咧都有幾樣要求嘅。首先咧就要放洗碗碟機、洗衣機、明火加電磁爐都要有，星盤盡大係啦。咁然後咧，我認為呢個廚房咧係非常之好用嘅，有啲位咧都可以。大家參考一下。咁洗碗碟機就會放呢一度啦。咁然之後台面呢樣咧就係最靈活咧，就係明火又有，電磁爐又有。咁咪又可以用到明火大火候啊，電磁爐嘅安全啊，又唔會好熱啊，又有時間制之類咯。咁啊好彈性，好靈活咯。但係用單邊。雙頭或者單頭有兩種噶嘛，咁單頭或者雙頭。當你用雙頭電磁爐嘅時候咧，就有一樣嘢一定要提個客人咧，就係埋牆身嗰邊嗰個爐咧。如果你嘅櫥櫃唔係話好大地方，係加深咗，係一般尺寸24寸左右嘅咧，咁咧埋牆嗰個爐位咧，你一定要提個客係放唔到大嘅鑊嘅。放唔到大鑊你冇講咧，你就大鑊啦。因為點解咧？個鑊咧鑊邊如果太大，會碰到牆身咯咁所以咧就係一定要提個客嘅。咁最緊要個客知道佢 OK 就得㗎啦。咁近自己呢邊就當然冇問題啦。咁明火呢邊單頭當然冇問題啦。咁電磁爐咧亦都有3頭都有嘅咁正方形咁，另外一啲款式啦咁樣咁。洗碗碟機嘅羅去水就藏咗喺櫃桶後面啦。咁講埋呢度咧，就百龍嘅重磅路軌2套，承重45公斤咁樣啦。咁上面呢個咧都放咗個暗筒嘅，做咗暗筒淺啲嘅，就放一啲匙羹筷子啊之類嗰啲啦。咁然之後呢一邊咧，上面呢一邊咧就。又係800乘800嘅瓷磚，跟住高度咧又派翻好咧，就見唔到打橫嘅瓦口啦。牆身瓦口就用塑口粉，石邊就用美縫膠，
台面石咧，亦都係我哋常用嘅 Quartz Form 德國石英石。然之後前擋水就有做嘅，可以影近少少俾大家睇。前擋水就有做，後擋水就冇做，因為個人認為都後擋水嘅用途都冇乜用，係啊。咁富士皇7-8闊嘅抽油煙機啦，上面就同佢做撳彈，靚仔啲。之後嚟到呢邊咧，又可以影一影條石英石嘅駁口俾大家睇嚇。用呢隻牌子咧就可以做到非常之平滑貼服啦。咁星盤方面咧，就呢個750嘅闊嘅大陸日式盤，係啊。咁又係經常建議啲客用嘅，係非常之好用嘅。一來多配件啦，二來咧啲邊位清潔得好好。咁呢個龍頭咧亦都係非常之好用嘅，我自己都好中意。之前有條片咧，個客都用過嘅，咁介紹下啦。因為佢個鵝頸咧係軟喉嘅，軟喉咧用落咧就非常之靈活啦，清潔都好清潔啦。咁傳統掹出嚟拉出嚟嗰啲咧，下面有個揼陀噶嘛，咁大家又睇下啦。如果好似呢一個情況，下面比較多來去水啊、濾水器啊、電磁爐啊，又有洗衣機嘅來去水電掣之類咧，咁好多嘢嘅。咁同埋咧，我哋好多時咧去水喉係會做明喉嘅，日後維修咧方便好多。因為星盤好多時咧3、5、7年咧都塞㗎啦，用咧因為好多人用咧都保養得唔係咁好嘅，係。跟住咧，咁另外一個呢個龍頭嘅另外一個好處咧就係佢係濾水同埋普通食水兩用嘅，連埋個濾水芯。咁扭呢個位咧就係出濾水，唔係即飲啊。跟住呢邊就普通冷暖啦。咁亦都有兩個 mode 嘅，咁樣咯。然之後磁石吸翻，非常好用。咁款式大家上網自己揾。跟住咧，一路過到嚟呢邊咧，呢邊咧大家睇到係會斜斜地嘅。好，呢度影俾大家睇。咁點解會斜斜地咧？因為要就翻個門框個闊深度啦，呢度深度。咁然後呢一個窿會放洗衣機嘅，所以咧來去水會藏咗喺星盤下面啦。咁然後假天花方面咧，都係用翻我哋常用嘅灰色條子假天花，兩支方形筒燈。吊櫃咧就用奶油風嘅灰色，牆身都係淺灰色嘅色系。咁貫徹翻呢間屋嘅比較冷色嘅色系。地台方面咧，入到嚟廚房咧，木紋磚係會變咗斜鋪嘅。咁如果追翻去廳嗰邊咧，而家亦都帶大家去廳嗰邊望一望啦。全屋都係鋪咗呢一隻灰色嘅木紋嚟嘅，嚟到呢一邊咧就會變翻直鋪，亂紋不規則啦。咁呢度就客廳位置啦，全間屋最舒服嘅位咧，呢個係一個爸爸同小朋友一家人嘅休憩區嚟嘅。咁佢哋好中意一家人喺度睇波嘅，咁樣咧就唔會放 sofa 嘅，會放張地氈，放啲 bean bags，cushion 啊之類嗰啲啦，咁可以攤喺度睇電視啊。咁樣咧，呢個台咧，首先就大量儲物啦。咁做翻啲流線型嘅設計，做翻個燈帶。如果你四四方方咧，又冇啲燈帶修飾下咧，就會比較鈍嘅嗰個外觀。咁喺放嘢方面咧，就都係簡單儲物啦。咁放手有油壓咁樣，咁坐喺度睇電視一流啦。跟住廳嘅冷氣咧就分體式，做翻個冷氣木殼嚟掛冷氣，藏翻啲喉咁樣啦。然後嚟到電視櫃呢邊咧，就又係小紅書做法，櫃筒燙出嚟，跟住
毛毛條走啲線上去啦，近期都好流行嘅，係啦，咁亦都係幾好用嘅，係。咁然後咧呢組地台咧就追翻呢度有一邊係飾物櫃，會放書同埋 figure 嘅，嚇。咁廳嘅另外一邊咧都有一組好簡單嘅儲物櫃，其實呢啲櫃都係實用為主啦，都係放雜物多。跟住呢度會放飯台啦。咁呢間屋呢個廳咧都油咗隻淺色嘅薰衣草紫色嘅，可以影一影呢邊都幾舒服嘅，係啊。咁今次呢個廳咧，因為呢間屋咧樓底比較低嘅，所以咧天花咧係冇油翻同一隻色嘅，係會油翻白色嘅，嚇傳統做法。我認為樓底矮咧就用翻白色就好啲，高身咧就可以選擇用唔同一隻色，係。咁入到去，咁嚟到一個小走廊嘅位置啦，個客做咗支感應燈嘅。咁大家睇睇啲門咧，通常走廊即係啲門堆埋一堆嘅位置咧，我哋都會用翻同一款嘅款式嚟配合翻嘅，連貫啲。咁又係門方面咧，我哋都常用平框門嘅，出面就冇風口線，入面就有風口線。跟住咧，首先咧就同大家講講廁所先。呢個洗手間咧，又係一個非常之要細心規劃嘅一個比較面積比較細嘅洗手間嚟嘅。咁以前咧係仲細嘅，因為佢入面咧有一幅空心嘅牆嘅，有佔咗成7寸位嘅。咁要到拆嘢嘅時候先至知道啦。咁而家就多咗7寸位就好啲。咁開頭咧個客都好擔心咧會廁所太細嘅，咁所以咧喺規劃上佢都有要求，就係盡量個企缸位要盡大，有幾大就得幾大啦。然後一定要有浴屏，唔可以拉鏈啦。咁所以咧就喺規劃上咧就咁樣做咯。馬桶即係坐廁位咧就後中。用最細嘅闊度24寸啦，我認為最舒服咧就起碼都要有24寸總闊度，咁然後面盤呢邊咧，面盤櫃就又係最少都起碼要有24寸先至夠舒服嘅。咁剩低嘅位咧就俾企缸，咁呢個就係個企缸最大嘅可以用嘅尺寸啦，即講就好似有啲容易，但係要啲位置用到盡咧，貼實晒咧都有少少難度嘅。咁首先講面盤櫃先啦，個客都中意少少酒店式嘅台上盤。咁台上盤咧就又係有好處有唔好處啦。唔好處就係後面啲位比較難清潔。咁所以咧，如果用玻璃膠咧，後面一定會發毛，所以呢啲位咧後面亦都有打齊晒嘅，一定要用美縫膠。如果唔係咧，發毛就梗㗎啦嚇。跟住咧，石邊位都係有用美縫膠嘅。台面石呢一邊咧就用咗隻深灰色嘅，咁襯翻深色嘅木紋啦，胡桃式木紋啦嚇。然後上邊就鏡櫃啦。鏡櫃入面做翻個電掣可以穿出嚟咁樣，係啦。咁然後馬桶就係 Richford 686常用㗎啦，好多人都用嘅。跟住企缸方面咧就曲斜型嘅浴屏啦。咁又係啦，機仔方面咧，個機仔通常做2寸，然後件石咧就做2寸3咁樣。夠放個浴屏就夠㗎啦，唔使突出嚟咁多咧，唔使做咁大件，嘥位嘅啫。咁呢個洗手間咧，亦都係用咗1.2乘以600嘅瓷磚嚟嘅。咁好多人會誤以為咧，空間細啊，地方細咧就唔識用咁大件嘅瓷磚嘅，但係其實係錯嘅。就算係細嘅空間咧，你用大瓷磚咧，一樣係會令到空間咁大好多啦。同埋成件事大體好多嘅，
啲瓦口又少啲咧，喺洗手間其實係非常之啱用嘅嚇，所以千祈咧唔好以為細就應該用翻啲細嘅瓷磚嚇，唔一定嘅。咁當然大瓦咧就始終即係做工上都會工數大啲，咁所以咧費用方面一定係要加翻嘅嚇。咁俾大家望一望個企缸呢個位置先。咁俾大家望一望企缸呢個位置啦，係。咁企缸有2件就搞掂啦，然後做翻條槽，跟住對翻啲瓦口咁樣，係啦。咁呢度第一件2件就到頂㗎啦。然之後咧，上面咧就用翻天花式浴室寶條子假天花，亦都係灰色嘅嚇。咁大家可以望望呢間廁所嘅襯色，灰色、深色嘅天然石紋瓷磚，深灰色嘅台面石，胡桃木色嘅木紋膠板。然後牆身同地台都係同一隻瓷磚嚟嘅，其實都真係唔需要特登揀2隻瓷磚，亦都可以做到好好睇。因為啲磚咧企棟喺度同瞓喺度咧，係已經係2件事嚟嘅，係非常之唔相似。係。咁呢家洗手間咧個用色上咧，我都覺得好後生，係唔係絕對唔會好陰沉咯，雖然深色係，有啲人誤會咗咧，如果深色就好沉，但係其實唔會嘅。咁喺放天花燈嘅位置咧，亦都唔係求其嘅嚇。咁呢度對正個馬桶啦，支燈。第2支燈咧就對喺鏡前面，咁用家咧照鏡嘅時候咧就會好光猛啦嚇。但係你唔好後得滯喎。當如果厚得滯咧，咁啊個頭會遮住咗啲光噶啦，係咁多。咁而家帶大家睇第一間房，一位大哥哥住嘅，咁就需要有一張3尺床、書台同埋衣櫃啦。咁好多時嘅做法就係如果一間房情況許可、尺寸許可咧，咁就書台盡量就我認為啫，盡量就唔好向牆身。書台咧，如果可以咧，就對窗，光猛好多，用落都舒服好多嘅嚇。因為如果咧，譬如傳統嘅做法咧，床、書台、衣櫃咧，咁又係對住幅牆就死板啲咯，係啦。如果可以咧，就對住個窗，呢度做翻級樓梯，坐下又好，做下儲物又好。大家睇下主人房啦。主人房就係一張5尺4尺半床，4尺半手動油壓床啦。手動油壓床，一個床頭櫃仔，有級樓梯嘅，咁下面都有櫃桶儲物嘅，係。咁然後衣櫃方面咧，呢一邊咧2個櫃桶啦，呢度可以掛一啲留空咗一格，可以掛一啲著咗未洗嘅褸啊、衫啊之類嗰啲啦。咁然後衣櫃方面就簡單儲物啦，簡單嘅掛衣通咁樣，係。好，小朋友間房啦，我最中意嘅。咁因為佢呢個門口咧係喺呢一間房嘅中間嚟嘅，左右都有空間嘅。咁啊，帶大家睇下。首先咧，呢一度佢好彩咧，由呢個闊度咧夠做樓梯。咁咧就做咗啲小朋友最中意嘅擒走上去床度啦，玩啦。咁呢間好多時咧，啲家長咧做小朋友房嘅時候咧，都會諗用一啲好兒童顏色啊、粉紅色啊、藍色啊之類嗰啲色啊，定係用翻啲大人色好嘅。咁好極端嘅，有啲屋企人咧就知道小朋友好快就會大咧，咁就用翻啲大人色系，咁就好似呢間咁用啲淺灰色，咁襟睇啲係。咁然後下面咧
就呢張多用床咧，就下面有書台啦，咁做翻遙控嘅燈帶，咁啊做功課夠光啦。櫃桶，然後啲儲物都係用到盡啦。啊，小朋友最中意呢啲咁嘅暗格，呢啲暗格啊。咁啲小朋友咧最中意呢啲暗格噶啦，收埋啲金銀珠寶玩具。咁呢邊衣櫃咧就都冇乜特別，都係簡單嘅掛衫。咁多用床方面咧，有一樣喺尺寸方面係好緊要嘅，就係呢一個到地嘅高度啦，床底到地嘅高度係幾多？咁其實就唔係喺下面追上嚟，喺上面追落去嘅。咁就係小朋友坐喺呢張床上面。最緊要係一定要加埋個床褥係幾多？你冇可能做張床，人哋坐喺床褥上面係坐唔直噶嘛，係一定要坐直噶嘛喺上面。咁所以咧呢個高度一定要留夠俾佢坐得舒服啦。然之後下面剩低幾多就幾多咯。咁樣當然你亦都要留翻啲鬆動位置俾佢啦。咁一般啊，不過呢度樓底比較矮，一般呢度係離地咧，大約係52吋左右嘅。一般8尺樓底咁樣嘅話，同埋呢個尺寸係好重要嘅，係咁多。